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呢，就係找出網站 result position 最前嘅 keywords。咁呢一個報告呢，其實就好似你個 SEO 成績表咁樣啦。你可以輸入一個網站，令到你可以睇到呢，到底喺 Google 上面有啲乜嘢關鍵字呢係排得比較前嘅位置㗎。咁我哋成個操作係點樣呢？就非常之簡單嘅。咁首先呢，你就係可以選擇購買呢個產品啦，跟住就係需要輸入一個 input 嘅。咁例如我哋入 HKTV Mall 啊。咁記住咧，如果你輸入呢個網站咧，咁最好咧就輸入乜乜乜 .com， 例如 abc.com 啊、nike.com 啊、facebook.com。如果你有機會，例如好似呢個 case 係例如shopping.hktvmall.com 係本身個網站咧，你最好就係會將佢變成為 HKTV Mall， 咁樣先有機會出到 result 㗎。咁下一步，跟住入到嚟你就選擇翻你個 Google 搜尋地區，你可以睇翻唔同地區有機會個情況呢都會有唔同嘅。咁好似今次我哋揾香港嚟做例子啊，跟住就撳確認付款。咁你個答案就已經開始咧去整理緊㗎啦。咁個系統已經會開始自動去收集啲數據。咁成個時間呢，大約會需要啦5分鐘至10分鐘等嘅。好，咁注意翻啦，如果你想睇翻呢個使用記錄嘅話呢，你可以直接喺使用記錄呢度啦，撳翻已購嘅微分析工具就可以睇到㗎啦。咁例如呢個 tag 話未查看，即係話呢個答案已經準備好，已經處理好，亦都等緊你去查看嘅。撳詳細啦，去睇翻你當時輸入嘅嗰個 input 係咩網站啦，亦都會睇到係乜嘢地區啦。甚至乎你可以方便第時自己去做 searching， 你可以俾啲 remarks 或者俾個名喺呢度嘅。咁好似撳儲存咁就搞掂啦。咁我哋即刻去查看答案先。咁呢度就係個答案啦。咁我講解下成個答案呢，其實個結構係點。咁同樣地，呢度有個詳細可以俾你睇翻當時嘅情況啦。咁喺呢度呢，就會見到個答案第一版㗎啦。第一版主要話翻俾你知呢份報告嘅內容係乜嘢啦，包括咗乜嘢嘅網站啦，你個搜尋地區當時選擇係咩地區啦，呢個網站收錄咗幾多個關鍵字啦。估計每個月嘅流量會大約會有幾多啦，同埋個更新時間嘅。呢度就會話翻俾你知，一共有幾多個自然搜尋關鍵字喺呢個位置啦，而個關鍵字個排名分佈嘅。咁第一個呢，就主要話咗嚟關鍵字第一位嘅有幾多個 percent， 第二至第三位嘅有幾個 percent， 如此類推嘅。再下一個 slide 呢，其實主要就話咗俾你知呢個關鍵字呢個排名榜。咁佢就係根據我哋個搜尋結果排名去到排嘅。咁呢度就主要出咗第1至第10位啦。咁呢度就會有排名啦、關鍵字啦、個關鍵字結果個排名啦。呢個係個關鍵字平均每個月個搜尋量啦，估計嗰個流量值係幾多啦，同埋會有翻呢個關鍵字現時大約建議嘅 CPC 成本係幾多，同埋個搜尋結果連結嘅。類似呢度你一撳呢，咁佢就會即刻跳翻去個網站。佢話翻俾你知當時 Google 搜尋結果顯示個頁係點樣嘅。咁我哋會顯示第1至第10位啦，第11至第20位啦，同埋第21至30位嘅。咁大家就可以咧，如果對於呢幾個 slide 有興趣咧，你可以嚟到第一個 slide 嘅右上角呢一度去下載一個簡報嘅。咁大家可以注意翻，其實呢個產品呢，佢主要就係你入咗一個網站啦，就會話翻俾你知呢個網站喺 Google 上面排名比較前嘅關鍵字係邊啲嘅。你可以去選擇去成為我哋嘅新會員，因為新會員呢，我哋會送翻一啲 Answer Coins 俾你去試用我哋嘅產品，又或者你亦都可以咧升級我哋嘅會籍，因為唔同嘅會籍亦都會享用唔同嘅折扣優惠去買 Answer Coins 㗎。